大家好，我係 Jenny， 今日咧想同大家講解一下呢個各個月齡 BB 嘅清醒時間參考表啊，有0至4週啦，去到2至4歲都有嘅喎。咁其實大家都應該成日見到呢幅圖噶啦，我成日都 send 出嚟嘅。咁如果大家知道咗呢個清醒時間嘅概念嘅話咧，大家已經係好叻過我好多噶啦，因為我係以前係完全唔知咩叫清醒時間啦，唔知幾時應該擺阿女去瞓覺啦，成日都搞到佢好攰啦，又唔知點樣嘅，總之搞到佢一片混亂，即係佢係夜晚瞓得好差嘅。咁大家咧只要留言 baby， 我就會 send 呢一個圖俾你。咁點解 BB 越嚟越大咧，佢嘅清醒時間會越嚟越增加嘅咧？咁其實就係關乎於佢大腦裡面一種物質叫做腺苷。咁你可以幻想 BB 體內一個睡眠壓力小罐罐。咁佢嘅小罐罐咧，其實儲存佢嘅睡眠壓力。佢平時做啲乜嘢啊，都會加啲水入去呢個小罐罐度嘅。咁當佢加到好滿嘅時候，咁佢就係適合瞓覺啦。咁如果佢悶得滯啦，瀉晒啦，咁就發脾氣啦，又唔肯瞓啊，又好亢奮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BB 佢咧越大嘅時候咧，佢體內嘅容量咧係會越嚟越增加。咁所以咧，佢咧嘅承受嘅清醒時間壓力咧係會越嚟越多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參考住呢個表啦。咁但係其實個 BB 都係獨一無二嘅，呢個只係參考嚟嘅啫。咁你都要根據你 BB 自己嘅情況去調整，因為有啲 BB 咧佢係電力超強啦，有啲電力咧就冇咁強。咁所以咧留言 baby， 我就會 send 呢幅圖俾你啦。